大家好，歡迎嚟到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我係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咧係2014年嘅2月24號嘅。咁我哋一個免費服務啦，就使用我嘅方法去分析股票同埋股市嘅，希望提供呢個服務回饋社會啦。咁呢啲見到我哋嘅宗旨啦，服務宗旨、股票推介回報同埋一啲股市預言嘅。咁就另外咧，我哋個免責聲明咧就詳盡嘅免責聲明咧就喺度嘅。咁根據我哋嘅 Term of Service 咧，你係應該睇晒我哋整個嘅免責聲明嘅。好啦，咁今日咧就繼續呢個講股票推介啦同埋分析咧，就呢個廣深鐵路股份525嘅。咁呢個係 Part 3嚟嘅。好啦，咁就繼續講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好啦，一講到最後都係啦，咁都係提議咧就即係提議大家咧都喺嗰個自己嗰個 portfolio 裏邊咧都有一隻鐵路嘅股份嘅嚇，咁未必一定要呢隻啦，不過我係最中意，我覺得呢隻係最好咯嚇。咁但係有啲嘅咁其他啲都可以考慮下啦，因為咧，我覺得係鐵路嘅咧發展咧係國中國頭先其實 Part 2講咗啦，就係一個中國嘅長遠嘅政策啦，即係講緊10年嘅政策。咁嚟講，其實鐵路咧都係啱發展咗中間嘅部分嘅啫，未認真去完整地發展嘅。咁成日好多將來仲有好多機會去發展擴大嗰條鐵路啊，更加現代化啊。咁各方面，咁所以咧都係提議有個鐵路股份啦。咁另外有啲其他我唔係介紹，不過我講俾你聽就係1766啦。仲有個咩有個電器唔知咩393898定唔知點樣啦。唔知仲有其他嘅，你可以再都考慮其他，如果中意嘅話。咁就係啦。咁其實好啦，咁講今日到 Peter Lee Rating 啦，我嘅 Peter Lee Rating 啦。咁我咧就俾隻我俾隻股票咧嗰個成功率咧就有84% 啦。咁換言之咧就有16% 機會咧係會失敗嘅，就冇話一定成功嘅。咁呢個股票嘅爆發力咧，我就會俾66 out of 100啦。市場相關度就俾63 out of 100。咁呢個係投資型嘅股票嚟嘅。咁呢隻股票咧，我係相當提議咧就長揸嘅，長揸呢隻股票。咁但係如果你想短線投機咧，短炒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將呢隻股票咧，當呢隻股票咧升咗11% 至到23% 咧，就沽出去啦。咁提議咧就今日嘅朝頭早就開市價就買呢隻股票咯。咁就亦都係。係啦，咁相當提議你自己做翻你哋嘅due diligence 啦嚇。咁我哋都係show到我呢度嘅分析都係我一啲嘅limited version of my ability 嘅啫嚇。咁亦都冇俾一個 cut loss 嘅cut loss 即係指示位俾你啦嚇。咁都係咁噶啦，介紹完就算噶啦我。咁係咯，利益申報就 Peter Lee 本人就冇持有呢一刻咧，都係冇持有呢隻525呢隻股票嘅。成功定義就係股票價格就升高過我當初分析同埋推介嘅時候嘅股票價格啦。咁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拜拜。